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真理小森林。愛爾蘭作家奧斯卡·王爾德講過 ：Be yourself, everyone else is already taken。做返你自己啦，因為其他人已經有人做啦。你身邊有冇一個叫做莎拉嘅朋友呢？佢大約30歲左右，有一份唔錯嘅工作，人工穩定，同事關係和睦，放假會去飲杯咖啡打下卡，甚至有時間會去做下瑜伽。喺所有人眼中，佢過緊一個標準而且正確嘅人生，係大家眼中嘅乖女同好員工。呢個就係我哋普遍認知入邊最安全同最理想嘅生活軌跡。但係每當夜晚夜深人靜，莎拉一個人坐喺梳化上面，望住天花板，佢心入邊會突然湧起一種莫大嘅疲倦感。佢會問自己：點解我明明做啱晒所有嘢，但係我一啲都唔快樂呢？我哋每日都好似投資咁，投放大量時間同精力去維持一個完美嘅形象。根據統計，有大約80%嘅現代人都曾經經歷過呢種精神內耗。其實莎拉過緊嘅係一種真偽交織嘅人生。老實講，我哋好多時都好似古希臘神話入邊嘅水仙花少年納西瑟斯咁，日日望住湖面個倒影，以為嗰個完美嘅影像就係自己，但其實嗰個只係社會期望我哋變成嘅模樣。我哋為咗滿足身邊所有人呢，不知不覺間戴上咗一個又一個面具，慢慢連自己原本個樣係點都唔記得咗啦。呢一種感覺就好似着住一對唔啱尺碼嘅靚鞋咁，表面好風光，但係對腳痛到只有自己知。佛教入面經常提到無明，意思係睇唔清事物嘅本質。我哋最大嘅痛苦，往往就係嚟自於將假嘅嘢當成真，將別人寫好嘅劇本當成自己嘅人生。其實當你靜低心去感受，你會發現面具後面嘅你已經甩到透唔到氣啦。但係你唔需要覺得自責喎，因為呢個世界本身就設計到好容易令人迷失。由細到大，我哋都被教育要聽話，要合群。但從來冇人教過我哋點樣去傾聽自己內心最微細嘅聲音。聖經都有講過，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可以到我呢度嚟，我就令你哋得安息。呢種安息其實就係放低社會俾你嘅重擔，揾翻平靜。美國思想家亨利大衛梭羅曾經講過 ：I went to the woods because I wish to live deliberately。我步入叢林係因為我希望生活得有意義。我哋唔需要真係走到森林入邊，但係我哋心入邊需要有一片屬於自己嘅真理小森林。喺嗰度你可以除低所有防備，唔需要做完美嘅人，唔需要永遠保持微笑。你只需要做翻最真實、最放鬆嘅自己，哪怕嗰個自己有啲軟弱、有啲懶散，甚至有少少自私，都係值得被接納同被愛嘅。當你允許自己唔完美，嗰種釋懷就好似大熱天時飲咗杯冰水咁，由頭舒服到落腳。法國哲學家阿爾貝加繆亦都講過 ：The only way to deal with an unfree world is to become so absolutely free that your very existence is an act of rebellion。應付呢個唔自由嘅世界，唯一嘅方法就係令自己絕對自由，自由到你嘅存在本身就係一種反叛。呢種反叛絕對唔係要你同世界去對抗，亦都唔係叫你辭職唔做嘢，而係對抗嗰個虛假嘅自己，勇敢地擁抱你本來嘅面目。當你不再用力去證明自己，你就獲得咗真正嘅自由。呢個時候你會發現，原來世界一直對你充滿善意。希望今日嘅分享可以為你嘅心靈帶嚟一點平靜同埋力量。如果你都想喺呢個喧囂嘅世界入邊揾到一片屬於自己嘅平靜空間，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點擊旁邊嘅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每一次心靈嘅賞諭啦。人生就好似煮飯咁，慢慢熬先會出味，照顧心靈都係一樣噶。將呢條片分享俾你身邊嗰個可能都覺得搞嘅朋友，等佢都知道佢絕對有權利做翻最真實嘅自己。多謝大家收聽。